係 Carl 我係 Atomos 嘅 CPO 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下啲新嘅產品嘅啦。咁但係咧喺開始之前咧我都想講下我哋而家呢個 setup 係點樣拍法啦咁因為我哋 Atomos 都係做拍攝嘅器材啦，咁亦都同好多唔同嘅相機品牌合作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到咧，其實咧就係會用到呢個叫 Canon 嘅 R50係啦，咁用佢標準嘅嗰個鏡啦，係啦，咁亦都我哋用到咧錄音方面咧，我哋用到我哋自己嘅 Studio Sonic Shotgun 咪嘅，係啦，咁呢支咪又有啲特別嘅，係啦，咁而家你見到收緊嘅音啦其實都係嚟自呢支咪㗎。咁呢支 Shotgun 咪其實咧同一般嘅咪有啲唔同嘅就係咩咧？佢就係有晒 wireless。亦都有analog 同埋 digital 有齊晒嘅，係啦，咁亦都加上咗咧我哋嘅 locking cable 啦，咁供電啊，或者係連接電腦或者係任何 USB-C 嘅設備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會有鎖死嘅功能嘅，咁就唔使驚話路下會甩咗條線啊咁樣。呢個係我哋比較特別嘅一個自家製嘅一個 cable locking cable 啦，係啦，咁但係亦都係同普通 USB 都係 compatible 嘅。咁簡單嚟講介紹下啦，咁呢支咪咧其實就係可以校佢個收音嘅範圍啦咁譬如話而家錄緊嘅時候咧，就會係直接對住我嚟錄啦咁至於接收方面咧咁我放翻好支咪咪有個拎住支咪係啦，咁可以接收方面咧，其實就會用到咧係一個 receiver 嘅係啦，咁呢個 receiver 咧亦都係有 USB-C 嘅 locking 啦咁出嚟咧就可以駁翻個 camera 啦。係啦，咁成套 wireless 嘅 solution 咧就可以咁樣做到出嚟啦。係啦，係啦，咁今日啦我想同大家開箱玩下呢個叫做Ninja TX 嘅一個 product 嘅。係啦，咁亦都咧有成套嘅Ninja TX 喺度啦咁我哋就之前就開咗箱，咁亦都咧將佢咧裝好咗，係啦。由於時間關係啦咁裝好咗之後咧，咁我慢慢去介紹一下你究竟我裝咗啲咩落去啦，係啦。咁喺呢一度嚟講咧，咁當然你見到個成部機喺度咁樣啦咁側邊咧就power 掣啦輕輕撳一下就會開啦，插咪啦或者係呢個remote 啦咁至於後邊特別嘅地方咧咁可能好多人用開 Ninja 或者用開我哋嘅 product 都好啦咁都好明顯有一個可以插電嘅地方啦。咁呢個插電嘅地方咧就會用翻好似 Sony 嘅電咁樣嘅係啦。咁然之後就插翻落去就 OK 㗎啦咁至於粒電嘅大小咧就你哋決定啦點樣都可以。咁我暫時拎開咗佢先係啦。咁至於咧新嘅 Ninja 入邊咧，其實多咗幾樣嘢嘅。以前喺5寸嘅機嚟講咧，就會冇SDI 嘅，係啦。咁而家新嘅呢部 Ninja TX 咧咁為咗更加輕便、更加方便，我哋都花咗好多心思同埋努力落去啦，就將12G SDI in 同埋 out 都加咗落去啦，係啦。亦都咧有埋 HDMI in and out。係啦，咁即係話，無論你係用邊類型嘅相機或者係拍戲嘅電影機，係啦，咁其實視乎翻佢嘅輸出啦，你已經可以直接support 到呢個12G SDI 同埋 HDMI， 而 HDMI 咧亦都係2.0嚟嘅，係啦，咁即係話呢部 Ninja TX 嘅最高支持率咧，同埋錄咧係可以去到 8K 30p 嘅。係啦，咁對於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嚟講咧，其實已經係好夠用㗎啦。咁因為我哋普通嘅相機，譬如話而家我用緊嘅Canon R50啦，咁都係呢個去到 4K 係啦，4K 30嘅係啦。咁再高階啲嘅，譬如新出嘅 Canon 嘅C50咁樣啦咁佢都可以去到 6K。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就見到有3個 USB port 喎，咁其中有一個咧就寫住45W DP 嘅，係啦，45W DP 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可以用唔同嘅電池啦再去為佢供電甚至乎係可以用尿袋嚟供電啦，咁要記得注意翻45W啦，係啦，亦都同個電池咧係可以 redundant 嘅，即係話你可以電池突然間冇電嘅時候咧，就即刻吉住隻尿袋，咁然之後就去換電都得嘅。
係啦，咁另外兩個 USB 咧，咁啊要嚟做咩咧？就可以插下 USB 咪啦，或者係USB network 嘅變翻個 Ethernet咁樣，因為佢標煙有晒 NDI 嘅。至於成部機嘅錄製方面咧入邊可以有support 到 ProRes RAW 啦，咁呢個就非常之緊要啦，因為Blackmagic 嘅 DaVinci 咧，亦都係 support ProRes RAW，咁對於後期製作或者係呢個顏色校準啊、color grading 方面咧，就直接好多啦。以前咧就要轉嚟轉去，咁而家就因為佢哋 support 咗 ProRes RAW 之後咧，就而家可以直接好多啦。咁當然啦，最 native 嘅可能係你掉翻落 Mac 啊、Final Cut 啊呢啲咁樣咧，就絕對冇問題啦。係啦，咁至於成個工作流程嚟講咧，Ninja TX 咧就多咗個 WiFi 功能啦。對於相對以前嘅普通 Ninja 嚟講咧，佢除咗有 WiFi 之外咧，仲會有埋個藍牙嘅 Air Group。藍牙嘅 Air Group 係 Atomos 其中一間底下嘅一間公司啦，叫做 Timecook System， 以前做咗出嚟嘅，可以用 WiFi 或者 Bluetooth 嘅方法咧，將個時間碼同步嘅。即係話如果你有多機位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嚟同步個 Timecook啦。咁至於個 WiFi network 咧，最主要有兩大用途啦。第一個用途咧就係我哋有個雲端嘅儲存嘅系統嘅，其實係啦。咁你需要駁呢個當然你要駁 WiFi Internet 咁樣啦。咁你就可以拍攝嘅時候咧，就設定埋佢嗰個功能。咁然之後咧就送上去呢個。我哋個雲端叫 Atmosphere 咁跟機咧就其實跟咗20G 㗎啦，係啦，咁當然啦，唔夠嘅可以再買啦，即係好似其實 subscribe 一個 cloud storage 咁樣，係啦，咁對於譬如話我而家現場即刻拍，係啦，去到好遠嘅地方有另外一個同事已經坐喺張台度等緊啦，等緊剪啦，咁其實咧係差唔多即時咧佢已經可以收到佢嗰個我哋現場拍完嘅嘢㗎啦。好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儲存方面同以前 Ninja 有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會有呢個而家係用 CFast Express Type B 嘅卡嘅，咁同好多相機咧都係 compatible， 咁就已經係方便咗好多啦，係啦，咁可能一張卡幾張卡都可以同時間大家互相互換啦，係啦，咁亦都速度方面咧，亦都比以前普通嘅 SSD 咧就快咗好多啦，咁所以咧一張啲卡咧就可以用錄到 8K 嘅 30P 啦，係啦，咁譬如話我哋同 Exasen 都合作都好緊密嘅，咁佢哋咧都嘅提供出嚟嘅 Elemental 同埋Essential 嘅卡啦，都可以係非常之 compatible 去用到嘅，係啦。咁喺我未開機之前咧咁我都想講一講下另外一個 package。咁其實咧好多我哋嘅客咧用開5寸機，譬如話 Shinobi 2啊、Shinobi Go 啊，係啦，咁都會買埋呢個 pack 嘅，係啦，呢個 pack 係咩咧？呢個 Creator Kit 係啦，咁其實跟嚟咧就有幾樣嘢幾好用嘅，係啦，就譬如話第一樣嘢啦有個 HDMI Locking Cable 啦，另外咧就有個 Sun Hood 係啦，遮光罩係啦，另外有個 Camera Mount 係啦，咁然之後咧仲有咧就係一個 stand 啦，個假電啦，咁另外仲有咧就係個 power adapter 啦，咁 power adapter 我唔攞出嚟啦，係啦，咁呢個假電嘅 stand 咧就會插翻落喺度啦，譬如話咁，然之後有個腳位，咁你可以晾喺個台面嗰度咁樣去用嘅，咁然之後就插翻 power adapter 就可以長期供電啦咁樣。係啦，咁我暫時唔需要呢嚿嘢住，我拎埋一邊先，係啦。咁 and then 咧就仲喺呢個我哋一陣會用到嘅一樣嘢啦就係呢個一個我哋叫 Quick Release Mount 啦咁跟埋喺個5寸 kit 嗰度噶啦，咁拆咗出嚟就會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佢就可以裝咗落去呢度下面嘅，係啦。當然拆咗落去啦，扭螺絲啦，係啦。咁如果散買呢啲 kit 嘅話咧，其實都唔係好划算嘅，因為其實成套散買逐件買就唔係好划算，因為成套 kit 咧講緊係抵好多嘅，係啦。好啦，咁有呢個 kit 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呢個 HDMI locking cable 啦呢個就可以顯示下俾你睇個 locking cable 嘅嘢啦。咁你叫 Atomos 嗰個 locking cable 咧就有粒掣嘅 HDMI 係啦，同時間咧。你見到 Ninja TX 入邊咧就有個鈎繩可以裝落去嘅，係啦，分開裝嘅，係啦，跟咗一個盒入邊噶啦，兩粒螺絲就裝到落去噶啦。咁裝咗落去之後咧，當然咧跟翻個插嗰個形狀啦，就插翻入去啦咁你聽到 click 一聲嘅，係啦 ，click 一聲嘅意思咧即係已經鎖死咗噶啦。咁另外一邊咧你就插落去部 camera 嗰度就得噶啦。
係啦，咁然之後你如果想甩出嚟嘅話，就撳掣啦，就可以甩到出嚟嘅。咁其實我哋個 USB-C 咧都係有呢一個locking 嘅 mechanism 喺度嘅，係啦。咁 which 係有咩好處咧？就係大家都係最驚噶啦，拍下哎呀甩咗喎，棘到條線咁樣就最麻煩啦。係啦，咁另外一個我哋會常用嘅 accessories 咧，就喺戶外拍攝陽光底下咧就會比較驚就係陽光太猛，雖然呢個 screen 咧 Ninja TX 個 screen 咧就已經係1500呎，同我哋可能你哋用緊嘅 Shinobi 2咧係一樣咁光噶啦。咁但係陽光始終都係好犀利噶嘛。咁所以喺個 pack 入邊咧，我哋係已經跟咗一個咧第一就係有個 screen protect， 就好似你個電話咁樣啦 ，screen protect 咁防止你嘅指模或者其他嘢篤到落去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新 hood 啦。遮光罩係啦，咁呢個機嘅遮光罩咧，其實有兩個用途嘅。我哋設計嘅時候咧，第一佢要裝咗個框先嘅。咁個框咧好簡單嘅啫咁你部機喺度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咁樣裝咗落去，咁樣吸咗落去咧，係啦，咁就得㗎啦。係啦，呢個你可以唔需要拆出嚟嘅，你可以一直繼續用，唔會影響你成個工作啦。係啦，咁另外一個咧就遮光罩咧，就係呢個部件啦可以打開。係啦，咁打開咗之後咧，就沿住嗰條罅咧就吸咗落去咧，咁就 OK 㗎啦。係啦，咁就可以喺強陽光底下咧就可以就做到遮光嘅效果。係啦，咁當你收藏嘅時候咧，係會唔會好麻煩要成個咁樣拆晒出嚟咧？其實唔使嘅。係啦，我哋呢個設計咧將個遮光罩掹咗出嚟，接好咗之後咧，其實咧就可以將佢攝好咗喺入邊咧，去保護部機。係啦，咁就可以擠翻落袋或者係擠落去你嘅工具箱入邊或者你嘅包裝盒入邊咁樣啦。係啦，咁呢個非常方便嘅。好，咁我哋暫時唔使咧，我哋就將佢拆咗出嚟先。係啦，咁呢個就大致上係成個 Ninja TX 嗰個結構啦咁我哋而家不如插電就開一開嚟睇下啦雖然而家插電咧，我哋又冇駁到相機嘅話咧，就其實冇乜嘢睇住嘅。不過我哋仲有着機，一陣我哋轉一轉個 set up， 再俾大家睇下究竟呢一個係點樣啦。好啦，插咗電之後咧就撳掣，係啦。咁好多人會留意到一樣嘢就係咧，第一樣嘢會留意咧當然有咧 Atomos logo 啦，架機係靜咗好多嘅。係啦，因為比相對喺我哋以前嘅 Ninja 嚟講咧，呢一部機咧係基本上係重新由零開始做翻出嚟嘅。係啦，咁我哋聽咗好多年，我哋嘅即係客戶嘅 feedback 啦，就哎呀有時部機又會比較熱或者係會比較把風扇會大聲咁而家咧，就算我控到個咪咁大都係冇乜聲嘅。係啦，咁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幾大嘅突破啦。咁相對其他機嚟講，一部咁細嘅機能夠做到能夠做到咁輕咁多插頭功能仲要錄到 8K 嘅話咧，其實市面上就真係唔係太多嘅。係啦，咁當然啦咁而家呢個見到就暫時未有嘢睇啦咁但係我一陣轉一轉個 set up 就再俾大家睇下入邊有啲咩功能係啦，咁呢個我擠埋一邊先。係啦，咁另外咧我哋就係有另一部新嘅機推出咗㗎，係啱啱推出嘅。係啦，咁個樣咧，咦？點解好似一模一樣樣嘅？係啦，其實咧就係爭少少唔同嘅。係啦，就係咧呢部叫 Ninja TX Go， 係啦，係一個小型啲嘅版本。係啦，咁再小型啲嘅原因係咩咧？因為唔係所有人都需要用到個 SDI 啦，好多單反或者無反嘅相機咧，都只係有 HDMI 嘅啫。係啦，咁亦都如果係即係個人拍攝情況底下，又唔係好多機位嘅時候咧，其實又唔需要有貪曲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拎走咗呢啲功能。係啦，拎走咗呢啲功能之後咧，就剩翻 HDMI in 同埋 out 留翻 WiFi 俾你做呢個Atmosphere 同埋Over the Air 嘅 update 咁呢個咁啱上面提一提啦。係啦，以前我哋做 update 咧就比較麻煩嘅，就係要喺網上面 download 咗個最新嘅firmware啦，然之後就抄落隻 SSD 度啦，然之後先再插落部機去 boot 機喎。咁其實而家我哋做咗個新嘅機制咧，就係咧喺經過 WiFi 咧就可以攞到最新嘅 firmware 噶啦咁所以就比較容易管理咗好多啦
咁至於功能方面咧Ninja TX Go 咧最高可以 support 到呢個6K 30P 嘅，係啦。咁 HDMI 依然都係2.0咁所以對應到大部分嘅相機㗎啦，其實係啦。咁至於儲存方面咧，亦都係用翻CFast Express Type B 嘅卡啦，係啦。咁所以大致上咧個分別都係差唔多，咁就會比呢個Ninja TX 咧就會平啲嘅。係啦，咁而家已經係 available 㗎啦，咁可以揾翻總代理嗰度睇下點樣去買到啦，係啦，咁而家暫時講住咁多先，係啦，咁我轉頭 part 2嗰度咧就會開部機咁樣，即係駁一駁個 screen，咁然之後就俾大家睇下佢有啲咩功能啦。